香港電台新聞報道。早上8點由張萬燕報道新聞。倫敦市中心著名珠寶區哈頓公園一間珠寶公司嘅保險庫俾人爆竊，初步估計損失最少達到2億英鎊嘅珠寶。呢個保險庫一共管理600個保險箱，估計賊人趁4日復活節假期，以重型切割工具鋸開屋頂，利用升降機槽進入，再撬開保險箱犯案。負責人到假期之後返工先揭發事件。警方發現大約有60至70個保險箱被撬開，需要幾日調查、搜證同埋分析，正聯絡受影響客戶，了解損失嘅珠寶類別。齊齊做運動，感受大自然。香港電台數碼35台，更全神，更全真。一日之計在於晨，一齊做運動，展開新一天。運動人生主持劉淑欣教練、洪少賢。嚟到星期四嘅早上，歡迎大家收聽運動人生。咁剛剛大家呢就過咗一個復活節假期啦，係咪好開心呢？咁既然呢大家應該充足電啦，咁就又係時候呢同我哋一齊學太極咯。咁喺直播室呢，除咗有洪少賢 Lester 喺度之外呢，仲有中華太極社嘅秘書長兼教練劉淑欣教練喺度㗎。你好，早晨 Lester。劉教練早晨。劉教練，我想問下呢，其實有冇人呢其實唔適合學呢個太極嘅呢？冇乜話咩嘢人係唔適合嘅，冇話特定嘅。不過呢，如果有特別嘅健康狀況嘅時候呢，咁可以話俾個教練知，等佢因人而異啦。有啲動作呢，作出適合嘅安排，同埋注意某啲動作嘅練習咯。咁例如有啲咩人，例如係咪高血壓啊，或者係心臟病啊，就係你頭先指嗰啲呢？係啊。嗱，譬如有啲人腳痛嘅，咁變咗有啲熱身嘅動作，同埋一啲太極動作呢，就可以針對同埋輔助佢某啲動作嘅練習咯。咁避開一啲難度高嘅動作啦，或者要求高嘅動作。咁譬如腳痛咁啦，咁可能你特別就避開或者瀑布或者一啲跳躍嘅動作咯，一啲太高或者太低嘅動作暫時未做得住，咁就要鍛鍊好你個肌肉啊，你個大腿嗰個肌肉嘅支撐啊，咁然之後慢慢逐步先至去嘗試去做呢啲難度比較高嘅動作咯。明白，即係例如嗰個部分係受咗傷嘅，咁就盡量唔好做一啲咧係喐動嗰個部分太多，例如可能膊頭傷咗，咁就唔好咧做啲膊頭喐動太大嘅動作啦，係咪咁講啊？係啊，冇錯。咁劉教練，我又想問下啦，大肚婆又適唔適合做太極嘅咧？大肚婆咧，如果喺頭3個月嘅時候咧，盡量咧去做一啲輕鬆啲嘅動作，咁就唔好做我哋平時做開嗰啲彎腰啊、開胯開得好大啊嗰啲咁嘅動作啦，盡量係做一啲比較輕鬆地下係啦，高企啲嘅動作。OK， 咁就千祈咧盡量唔好做啦，就係彎腰同埋拉筋嘅動作。同埋踢腳啊、跳躍嗰啲一定唔做得啦，都係要小心為上啦，最緊要。係啦。咁另外咧，如果例如有啲係殘疾人士啦，佢可能係隻腳係行動不便嘅，咁變咗佢哋可唔可以做呢個太極，或者係純粹做變咗係上身嘅喐動咁？係啦。如果係坐輪椅啦，當佢行動不便咁嘅咧，佢可以坐住喺度同我哋一齊打太極都得嘅。咁變咗坐喺度，好似你話齋啦，就係做上身嘅太極動作啦，同埋用個意識，用個手同埋上身同埋呼吸咯。明白，即係變咗可能咧，佢純粹就係做翻上半身要喐動嘅，咁就唔需要你嗰啲步法啊、腳法咁樣。係啦，咁就配合手啊同埋呼吸嘅喐動啦。明白。咁如果佢係睇唔到嘢嘅，咁好簡單啦，就聽住少賢你呢個節目就得啦。係啦，聽住劉教練教我哋呢個陳式太極片，就喺屋企做啦。係啦，咁或者如果佢係耳仔聽唔到嘢嘅時候呢，咁亦都好簡單，可以跟住導師打啦。導師做咩動作，
哦，係。佢咪跟住佢做咯，係咪？即係模睇到啊嘛，仿因為佢係啦，就模仿。明白啊，咁都幾好啊！其實不同人士咧都適合學呢個太極啦，最緊要就因應自己需要，咁就咧記得要小心啲做，咁就冇問題啦。係啦，好唔該晒咧，劉教練同我哋分享咗一啲太極嘅資訊㗎。咁不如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先跟劉教練做熱身，轉頭再學今日嘅太極招式啊！你而家聽緊嘅係香港電台數碼35台。好，今日我哋同大家介紹嘅呢就係彎腰拉筋嘅動作啦。咁呢個動作呢，其實呢對我哋有咩好處呢？就係幫我哋拉鬆啲筋骨啦，同埋背部個腰部啊，舒緩疲勞，有效嘅。咁好啦，咁我哋呢個動作而家預備開始咯。雙腿站立與肩同寬，我哋嘅雙掌交叉放喺腹前，十指緊扣。而家我哋反掌，雙手舉至頭嘅上方。而我哋掌心咧就係朝天，雙掌咧就向天推。我哋向天一共推5次。而家我哋一齊做啊！第一次向上推，第二次向上推，第三次向上推，第四次向上推，同埋第5次向上推。好啦。而家我哋咧慢慢彎腰，帶動雙手向前傾，雙掌咧就向地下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向地下嘅方向推5次。第一次向下推，第二次向下推，第三次向下推，第四次向下推，第5次向下推。好啦，而家我哋慢慢捲起個身體，目視前方。咁提一提咯，頭先呢，我哋個雙掌向天推嗰陣時候呢，我哋呢就會感覺上下身呢有個對拉力嘅，而我哋向下推嗰陣時候呢，亦都會感覺到有一個拉扯個動作嘅，咁亦都係幫我哋去鬆下我哋嗰個肩背啊，同埋嗰個筋骨啊咁樣樣嘅。好，不如我哋而家重複一次頭先嘅動作啊，好冇？而家我哋反掌，雙手舉至頭上方，掌心朝天，雙掌向天推。而家向天推第一次、第二次、第三次、第四次、第5次。好啦，我哋慢慢彎腰，帶動雙臂向前傾，我哋嘅雙手慢慢向地嗰個方向。而家向地下推5次，第一次、第二次、第三次、第4次、第5次。好，我哋慢慢捲起身體，目視前方。咁我哋啱啱做完咗呢個動作。好，接下來我哋會做一個車輪手嘅動作。咁呢個動作呢，特別係對50肩同埋有肩周炎係有特別嘅舒緩嘅幫助嘅。咁好啦，我哋雙腿站立與肩同寬，雙掌交叉放喺腹前，反掌，雙手舉起到額頭上方，分手，雙臂向下畫弧或者弧形運轉，雙手返回原位。咁而家呢，我哋就做完第一次呢個動作啦。咁我哋而家一齊嚟做5次呢個動作啊！第一次，我哋舉手到額頭上方，分手，雙臂向下畫弧，返回原位。第二次，舉手到額頭上方，分手，雙臂向下畫弧。而家做第三次，舉起雙手到額頭上方，分手，雙臂向下畫弧。而家做第四次，舉起雙手到額頭上方，分手，雙臂向下畫弧。
第5次，舉起雙手到額頭上方，分手，雙臂向下畫弧。咁我哋做完5次動作啦。OK， 喺呢個動作做嘅時候呢，我哋要注意呢個幅度越大越好，同埋呢個速度呢，你可以由慢調快，因人而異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呢可以嘗試做呢個相反方向啦，呢個動作。咁又係啦，預備式啦，雙掌放喺腹前，反掌，掌心向地。分手，雙臂向上弧形運轉，去到頭頂，雙手拉翻落嚟，放喺腹前。呢個相反動作我哋就做完第1次咯。OK， 咁我哋而家一齊做5次呢個動作啦。雙掌放喺腹前，反掌，掌心向地。分手，雙臂向上弧形運轉，到頭頂，將雙手拉翻落嚟，放喺腹前。第2次，雙掌放喺腹前，反掌，掌心向地。分手，雙臂向上弧形畫上去，去到頭頂，將雙手拉翻落嚟，放喺腹前。而家我哋做第3次，雙下手放喺腹前，反掌，掌心向地。分手，雙臂向上弧形運轉，去到頭頂，拉翻雙手落嚟，放喺腹前。我哋而家做第4次，雙掌放喺腹前，反掌，分手，雙臂向上弧形畫上去，去到頭頂，將雙手拉翻落嚟，放喺腹前。而家做第5次啦，雙手放喺腹前，掌心向地，分手，雙臂向上弧形拉上去，去到額頭頂，拉翻隻手落嚟。咁我哋就做完第5次啦。運動人生主持劉淑欣教練，洪少賢。劉教練啊，咁話咁快呢，我哋上個禮拜已經學到呢陳式太極拳嘅第12式右掩手轟捶咯。咁今日我哋會學咩式子呢？今日呢，我哋就會學第13式嘅披身捶，同埋第14式嘅背折靠。好，咁呢個時候呢，就有請劉教練教我哋第13式嘅披身捶啊。好，咁我哋先重溫一下第12式嘅右掩手轟捶嗰個最後嘅動作係點樣先。好，係一個左弓步啦。然之後咧，右拳咧就向前衝出嘅。咁咧，我哋而家重心咧係喺左邊嘅。咁呢一個式就係右掩手轟捶嘅最後一個式嘅定位。好，咁而家咧，我哋咧就學第13式披身捶咯噃。我哋嘅身體咧右轉，重心咧稍右移。隨住我哋嘅轉體咧，我哋個左手變拳內旋，向左、向前、向上畫弧撩出，至到肩嘅高度。與此同時咧，我哋嘅右拳咧，同時咧外旋，屈臂於左前方。我哋嘅左拳咧，繼續撩至我哋嘅額高。好，而家我哋嘅右拳呢，就收於左肋內側嘅下方，兩隻拳心呢都係斜向上嘅。跟住呢，我哋嘅重心繼續右移，身體繼續右轉。隨住身體嘅轉動呢，我哋嘅右拳走弧向下、向右，經我哋嘅腹前
內旋，向上畫弧至到身體嘅右側，與肩同高。而我哋嘅左臂呢，就屈踭，我哋嘅左拳走弧向右，經面前呢外旋，向下畫弧至到右邊嘅胸前。我哋呢目視右拳，而家個重心喺右邊。好啦，身體呢而家微左轉，重心呢就移向左腿，同時呢，我哋嘅左拳呢走弧向下，向左弧形咁，經過腹前至於左腰側，拳心呢而家係向上嘅。好，我哋個右臂呢係屈踭外旋，而右拳呢走弧向上，向左畫弧，舉至右肩前，個拳呢係同肩同一個高度嘅。而家我哋嘅拳心呢就係向面嘅，我哋目視右拳，重心呢喺左邊。好，呢個拳嘅重點呢就係呢，我哋兩個臂呢喺畫弧一開一合嘅時候呢，同我哋嘅重心嘅左右移動呢係要協調嘅，要同時發生嘅，咁就唔好分開咗兩種動作咯。咁同埋兩個臂個喐動嗰陣時候呢，好多時呢啲人就會喐完一隻再一隻，咁就錯啦。咁其實係一齊咁去喐動，不過喺唔同嘅方向一開一合咁樣去做法咯。好，不如我哋而家一齊做多一次第13式嘅披身捶啊！我哋嘅身體呢，右轉，重心呢稍右移，隨住我哋嘅轉體呢，我哋個左手變拳內旋，向左、向前、向上畫弧撩出至到肩嘅高度。與此同時呢，我哋嘅右拳呢，同時呢外旋，屈臂於左前方。我哋嘅左拳呢，繼續撩至我哋嘅額高。好，而家我哋嘅右拳呢，就收於左肋內側嘅下方，兩隻拳心呢，都係斜向上嘅。跟住呢，我哋個重心繼續右移，身體繼續右轉。隨住身體嘅轉動呢，我哋嘅右拳走弧向下、向右，經我哋嘅腹前內旋，向上畫弧至到身體嘅右側，與肩同高。而我哋嘅左臂呢，就屈踭，我哋嘅左拳走弧向右，經面前呢外旋，向下畫弧至到右邊嘅胸前。我哋呢目視右拳，而家個重心喺右邊。好啦，身體呢而家微左轉，重心呢就移向左腿，同時呢，我哋嘅左拳呢走弧向下、向左弧形咁，經過腹前至於左腰側，拳心呢而家係向上嘅。好，我哋個右臂呢係屈踭外旋，而右拳呢走弧向上、向左畫弧，舉至右肩前，個拳呢係同個肩同一個高度嘅。而家我哋嘅拳心呢就係向面嘅，我哋目視右拳，重心呢喺左邊。
好，呢個拳嘅重點呢，就係呢，我哋兩臂呢喺畫弧一開一合嘅時候呢，同我哋嘅重心嘅左右移動呢係要協調嘅，要同時發生嘅，咁就唔好分開咗兩組動作咯。咁同埋兩個臂個喐動嗰陣時候呢，好多時呢啲人就會喐完一隻再一隻，咁就錯啦。咁其實係一齊咁去喐動，不過喺唔同嘅方向一開一合咁樣去做法咯。咁我哋而家啱啱呢就做完咗第13式嘅披身捶啦。好，咁我哋呢啱啱呢就學咗第13式披身捶啦。咁呢而家落嚟就學第14式嘅背折靠咯噃。係啦，而家我哋嘅身體重心左移，我哋嘅上身呢左轉擰腰咁樣啦。同時呢，我哋嘅左臂屈踭，左拳呢內旋，個拳面呢就貼喺左腰側，而我哋嘅右拳呢而家外旋，屈腕向左邊畫弧，至於個左肩前，緊接住呢，我哋嘅重心而家右移，上身呢就向右擰轉，隨之呢，我哋嘅右拳內旋屈踭向右上方靠打，咁即係話呢個雞翼尖呢就斜向天嘅，而我哋呢就有個意識喺個膊頭靠打嘅意思。拳呢置於我哋嘅右額前方，而拳心呢係向外嘅。同時呢，我哋嘅左拳呢就以個拳面緊貼住我哋嘅腰嘅左側。咁而家我哋個眼呢就係望住左腳嗰個方向嘅，重心呢就喺右邊。嗱，啱啱提一提，而家呢個動作呢，我哋係要右拳同左踭尖同左腳尖呢係形成對拉嘅，成一條直線嘅。咁我哋一齊做多一次第14式嘅背折靠啊！而家我哋嘅身體重心左移，我哋嘅上身呢左轉擰腰咁樣啦。同時呢，我哋嘅左臂屈踭，左拳呢內旋，個拳面呢就貼喺左腰側，而我哋嘅右拳呢而家外旋，屈腕向左邊弧，至於個左肩前，緊接住呢，我哋嘅重心而家右移，上身呢就向右擰轉，隨之呢，我哋嘅右拳內旋屈踭向右上方靠打，咁即係話呢個雞翼尖呢就斜向天嘅，而我哋呢就有個意識喺個膊頭靠打嘅意思。拳呢置於我哋嘅右額前方，而拳心呢係向外嘅。同時呢，我哋嘅左拳呢就以個拳面緊貼住我哋嘅腰嘅左側。咁而家我哋個眼呢就係望住左腳嗰個方向嘅，重心呢就喺右邊。嗱，啱提，而家呢個動作呢，我哋係要右拳同左踭尖同左腳尖呢係形成對拉嘅，成一條直線嘅。咁我哋啱啱做完咗第14式嘅背折靠啦。好，咁大家咧又喐咗咁耐啦，又係時候咧俾大家休息一陣咯。咁不如咧聽翻首歌，轉頭翻嚟我哋繼續運動人生。提
齊齊做運動，感受大自然。香港電台數碼35台，更全神，更全真。一日之計在於晨，一齊做運動，展開新一天。運動人生主持劉淑欣教練、洪少賢。好，翻嚟咧第二部分嘅運動人生。咁今日咧劉教練就教咗我哋多兩式嘅陳式太極拳啦，包括呢個第13式嘅披身捶同埋第14式嘅背折靠㗎。劉教練，我問呢，喺做第13式披身捶嘅時候咧，發現呢兩個拳頭啊，左右兩隻拳嘅拳頭啊，都差唔多等於喺你身旁啊飛舞咁樣。哇！有人埋嚟都實中喎。咁呢個係技擊上都似乎幾有用。都有嘅，將個敵人立佢埋嚟，然之後左邊一立，右邊一爭過去，係啦。咁呢個披身捶咧就左右飛舞啦，咁同埋咧運用嗰個腰脊旋轉，亦有個螺旋勁嘅鍛鍊喺度㗎。即係因為係啦，做嘅時候咧個腰要左右扭動啦。係啦，係啦。咁所以嗰個就係即係可以體驗到呢個太極嘅螺旋前肢勁啦。係啦，咁亦都係嗱，頭先喐動成個臂嗰陣時有肩啦，有爭啦，同埋有個拳。其實每一個部分都可以打到人㗎。肩就會肩靠啦，爭就俾佢一個爭佢雞翼爭撞埋去啦。拳咧一個拳面反拳或者拳面打過去都得。即係拳心拳背咧都可以係打人。冇錯啦。咁我哋去到第14式啦，背折靠啦。咁咧聽到呢個靠字，頭先阿劉教練都講過啦，就係用膊頭啊，係咪啊？係啦，當個對方行得好近我哋嘅時候咧，其中一個好好嘅技擊嘅做法咧，就係用個靠勁。咁一個膊頭撞埋去啦。咁之前都聽過13世啦，係咪？係其中一個勁咯，靠勁。明白。咁咧，另外咧，阿 Lester 咧喺做呢個第14式背折靠咧，做到最尾個定地嘅時候咧，發現咧好辛苦。點解咧？因為原來要左腳尖、左手爭，同埋個右拳咧要成一直線咧，實在太難。因為我條腰已經扭唔到啦，劉教練。咁點算咧？咁啊，冇辦法啦。咁就慢慢逐步啦，去加個程度啦。咁如果一次過做唔到唔緊要，日日慢慢可能去做啲，終於有一日都會做到嘅。係啦，咁咧各位聽眾記住啦，最緊要咧就係唔好夾硬嚟。係啦，去到幾多咧就盡量做啦，做到咧唔好夾硬咧都要扭到條腰啦，如果咪就會好容易整親啦。係啦，慢慢嚟啦。好，咁唔該晒劉教練咧，同我哋分享咗咧喺做第13式同埋第14式嘅時候要注意嘅地方㗎。運動人生主持劉淑欣教練、洪少賢。好，咁我諗咧，大家聽眾都應該休息夠啦。咁不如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又溫習翻今日所學嘅太極招式啊！有請劉教練教我哋第13式嘅披身捶啊！好，咁我哋先重溫一下第2式嘅右掩手轟捶嗰個最後嘅動作係點樣先？好，係一個左弓步啦，然之後咧右拳咧就向前衝出嘅。咁咧我哋而家重心咧係喺左邊嘅。咁呢一個式咧就係右掩手轟捶嘅最後一個式嘅定位。好，咁而家咧我哋咧就學第13式披身捶咯噃。我哋嘅身體咧右轉，重心咧稍右移。隨住我哋嘅轉體咧，我哋個左手變拳內旋，向左、向前、向上畫弧撩出，至到肩嘅高度。與此同時咧，我哋嘅右拳咧，同時咧外旋，屈
臂於左前方。我哋嘅左拳呢，繼續撩至我哋嘅額高。好，而家我哋嘅右拳呢，就收於左肋內側嘅下方，兩隻拳心呢，都係斜向上嘅。跟住呢，我哋嘅重心繼續右移，身體繼續右轉。隨住身體嘅轉動呢，我哋嘅右拳走弧向下向右，經我哋嘅腹前內旋向上畫弧至到身體嘅右側，與肩同高。而我哋嘅左臂呢，就屈踭，我哋嘅左拳走弧向右，經面前呢外旋向下畫弧至到右邊嘅胸前。我哋呢目視右拳，而家個重心喺右邊。好啦，身體呢而家微左轉，重心呢就移向左腿，同時呢，我哋嘅左拳呢走弧向下向左弧形咁，經過腹前至於左腰側，拳心呢而家係向上嘅。好，我哋嘅右臂呢係屈踭外旋，而右拳呢走弧向上向左畫弧，舉至右肩前，個拳呢係同個肩同一個高度嘅。而家我哋嘅拳心呢就係向面嘅，我哋目視右拳，重心呢喺左邊。好，呢個拳嘅重點呢就係呢，我哋兩個臂呢喺畫弧一開一合嘅時候呢，同我哋嘅重心嘅左右移動呢係要協調嘅，要同時發生嘅，咁就唔好分開咗兩組動作咯。咁同埋兩個臂個喐動嗰陣時候呢，好多時呢啲人就會喐完一隻再一隻，咁就錯啦。咁其實係一齊咁去喐動，不過喺唔同嘅方向一開一合咁樣去做法咯。好，不如我哋而家一齊做多次第13式嘅披身捶啊！我哋嘅身體呢右轉，重心呢稍右移。隨住我哋嘅轉體呢，我哋個左手變拳內旋，向左向前向上畫弧撩出至到肩嘅高度。與此同時呢，我哋嘅右拳呢同時呢外旋，屈臂於左前方。我哋嘅左拳呢繼續撩至我哋嘅額高。好，而家我哋嘅右拳呢就收於左肋內側嘅下方，兩隻拳心呢都係斜向上嘅。跟住呢，我哋嘅重心繼續右移，身體繼續右轉。隨住身體嘅轉動呢，我哋嘅右拳走弧向下向右，經我哋嘅腹前內旋向上畫弧至到身體嘅右側，與肩同高。而我哋嘅左臂呢就屈踭，我哋嘅左拳走弧向右，經面前呢外旋向下畫弧至到右邊嘅胸前。我哋呢目視右拳，而家個重心喺右邊。好啦，身體呢而家微左轉，重心呢就移向左腿，同時呢，我哋嘅左拳呢走弧向下向左弧形咁，經過腹前
至於左腰側，拳心呢而家係向上嘅。好，我哋個右臂呢係屈踭外旋，而右拳呢走弧向上向左畫弧，舉至右肩前，個拳呢係同個肩同一個高度嘅。而家我哋嘅拳心呢就係向面嘅，我哋目視右拳，重心呢喺左邊。好，呢個拳嘅重點呢就係呢，我哋兩個臂呢喺畫弧一開一合嘅時候呢，同我哋嘅重心嘅左右移動呢係要協調嘅，要同時發生嘅，咁就唔好分開咗兩組動作咯。咁同埋兩個臂個喐動嗰陣時候呢，好多時呢啲人就會喐完一隻再一隻，咁錯啦。咁其實係一齊咁去喐動，不過喺唔同嘅方向一開一合咁樣去做法咯。咁我哋而家啱啱呢就做完咗第13式嘅披身捶啦。好，咁我哋呢啱啱呢就學咗第13式披身捶啦。咁呢而家落嚟就學第14式嘅背折靠咯噃。係啦，而家我哋嘅身體重心左移，我哋嘅上身呢左轉擰腰咁樣啦。同時呢，我哋嘅左臂屈踭，左拳呢內旋，個拳面呢就貼喺左腰側，而我哋嘅右拳呢而家外旋，屈腕向左邊畫弧，至於個左肩前。緊接住呢，我哋嘅重心而家右移，上身呢就向右擰轉，隨之呢，我哋嘅右拳內旋屈踭向右上方靠打，咁即係話呢個雞翼尖呢就斜向天嘅，而我哋呢就有個意識喺個膊頭靠打嘅意思。拳呢置於我哋嘅右額前方，而拳心呢係向外嘅。同時呢，我哋嘅左拳呢就以個拳面緊貼住我哋嘅腰嘅左側。咁而家我哋個眼呢就係望住左腳嗰個方向嘅，重心呢就喺右邊。嗱，啱啱提一提，而家呢個動作呢，我哋係要右拳同左踭尖同左腳尖呢係形成對拉嘅，成一條直線嘅。咁我哋一齊做多一次第14式嘅背折靠啊！而家我哋嘅身體重心左移，我哋嘅上身呢左轉擰腰咁樣啦。同時呢，我哋嘅左臂屈踭，左拳呢內旋，個拳面呢就貼喺左腰側，而我哋嘅右拳呢而家外旋，屈腕向左邊畫弧，至於個左肩前。緊接住呢，我哋嘅重心而家右移，上身呢就向右擰轉，隨之呢，我哋嘅右拳內旋屈踭向右上方靠打，咁即係話呢個雞翼尖呢就斜向天嘅，而我哋呢就有個意識喺個膊頭靠打嘅意思。拳呢置於我哋嘅右額前方，而拳心呢係向外嘅。同時呢，我哋嘅左拳呢就以個拳面緊貼住我哋嘅腰嘅左側。咁而家我哋個眼呢就係望住左腳嗰個方向嘅，重心呢就喺右邊。
嗱，啱啱提一提，而家呢個動作呢，我哋係要右拳同左踭尖同左腳尖呢係形成對拉嘅，成一條直線嘅。咁我哋啱啱做完咗第14式嘅背折靠啦。好，唔該晒劉教練呢，今日教咗我哋多2式嘅陳式太極拳㗎。咁我哋今日嘅節目時間呢又差唔多啦。咁我同劉教練呢就留待下個星期4再同大家一齊學太極啦。拜拜，各位拜拜。